呢平啦。呢個係邊個奶啊？嗰條脷胎，嗰條脷胎嗰啲脷胎嗰啲燒。望下鏡頭 Michael。哇！燒彎㗎唔知啊！燒彎㗎！嗨邊睇住嗨邊啊！呢個哇！知唔知啊？即係話，即係有壓力啊！你奶都肥喎。其實 OK 㗎。用咗雪糕咁樣咪表明。冇嘢㗎。你廿啤啲口水先，我用係啊。咪住，你望清楚啲呢啲稀稀地咩嚟嘅？佢有鼻，有鼻。你有兩篤啊，大佬，你轉翻佢啊你！跟住一嘢彈邊啊嘛！你唔係你唔轉都唔得咁大力，轉咗啊！喂，佢冇 pick up 到嘢喎！你捲上嚟喂，捲晒上嚟啦！你推晒出去 ，OK 啊！好，交翻你啦！嗱，交俾你啦，嚟啊！點解？你好靚咁，你個嘴型要點解打橫嚟喎？公司咪錄緊咧，其實都即係你個嘴型嚟㗎嘛？係啊，應該係。係啦。你啲個上唇出嚟咁樣 match 翻個 shape 先。得啦二，算啦，正經嘢。快啲過嚟睇得啦二。下咗啦，你唔使驚。咪用高鍋數啊！大馬力，大馬力嘅成機，唔小心絕文咗咩嘴型先啊？我哋話俾你聽 O 唔 OK 啊？喂，呢度啊，你大啲，高啲，上啲。OK 嘅，小威大嘅冇嘢嘅。好似你嗰邊滴啊，你反翻佢。好啦，再講先啊。一嘢啜落去，啜二三，冇諗啦。攞啤，攞波特啊！你哋阿 Ben 啲口水水嘅，諗翻去都真係㗎，佢哋四成朱古力，六成口水。喂，你知我呢個節目呢個？